Hello，我係千千，咁今日咧想同大家拍 Get Ready With Me 嘅，好耐冇拍過啦，咁同埋想同你哋 update 下我嘅近況啦，因為好耐冇同你哋傾偈啦。久唔久咧都有啲觀眾 send 信息俾我，Hi， 你去咗邊啊 ？YouTube 片幾時出啊？咁所以今日咧同大家一齊 update 下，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今日都會盡量拍好多新品嘅，咁大家可以同一時間睇埋啲新產品啦。首先 Primer 咧，我揀咗 Decote 新出嘅呢支 CC Tone Up 嘅紫色。用嚟做調色，咁話說咧，我就啱啱搬咗屋啦，跟住搬咗新屋，搬咗新地方啦。咁點解要搬屋呢？唔知你哋信唔信嗰啲玄學啊，嗰啲古靈精怪嘅嘢啦？其實真係好咗好多。我而家呢個紫色咧，搽完之後塊面勁白喎，有啲唔知點開始好添，因為一路傾偈一路化妝一路講產品，又好似有啲高難度。即管試下。咁我自己咧，對於嗰啲咩風水命理啊，即係八字啊呢一啲咧，我都50-50嘅。你話我好迷信咧，其實我又唔係，但係我係會睇咯，即係我會久唔久就睇下流年啊，嗰年有冇啲咩病痛啊，主要就健康嗰啲多啲嘅。咁不嬲都好似冇乜特別啦。然之後，我舊屋咧我都住咗好多年噶啦，講緊5年6年嘅時間啦。咁住咗咁多年咧，其實我係早2年開始咧，唔知點解周身唔聚財啦，同最主要係咧，我病得好多啦。咁而我嘅病咧，其實可能唔係啲咩好大病啊，好多小病痛。咁點解小病痛你會做唔到嘢啊？咁因為咧，我係要拍嘢噶嘛。咁變咗我冇精神冇狀態嘅情況下咧，其實係拍唔到嘢。咁變咗咧，就越拍唔到嘢就越大壓力啦。咁我就睇醫生咧，就發現我有好多啲婦科病啦，咁係子宮嗰部分啦。跟住我仲記得睇完醫生過2日，我收到啲 DM 就有個女仔同我講，覺得對我好失望，即係點解冇咗出片，即係出片出得冇咁密。其實我明白佢，因為佢又唔知我發生緊啲咩事噶嘛。咁我自己就覺得，睇嚟咧，我而家做緊呢份工，我未調節到一個最好嘅部分，唔通咁我就慢慢先調節身體健康先啦。咁但係咧，健康咧，我已經好健康飲食，我係講緊10點11點就瞓覺，跟住一朝早就起身運動啊，跟住之後盡量食原型食物啊，跟住戒糖啊呢一啲嘢咧，我做得嘅我都做晒。都係有問題，我係超級健康，唔煙唔酒，真係我同老人家嘅生活係冇分別噶啦，我同 Foxy 嘅生活係完全一樣噶啦，但係身體都冇好到喎，好奇怪，即係好多人都會同我講，喂，你睇中醫啦，你做運動啦，你知唔知我已經睇咗好耐嘅中醫，同埋我做好多嘅運動噶啦，講緊我係要比我家姐做嘅運動多噶啦，即係佢係好瘦噶。Dior 呢支粉底棒咧，我之前係試咗一次唔啱色，但係佢確實好 long lasting，不過佢就係一唔小心咧，你個底太黏啊，又或者係太乾啊，佢都會浮咗結塊一嚿嚿。你係要搽到好啱啱好嘅 texture， 咁佢就會靚。跟住好多觀眾就話，其實我哋都擔心你，點解你唔照直同我哋講啊？係分享呢啲嘢，因為我覺得唔係個個都理解啦。第一，第二就係媽咪有睇我啲片，跟住我好驚佢會擔心我，咁所以我唔同大家講太多即係啲健康唔健康嘅嘢啦。不過而家總算調理咗好多啦，咁遲啲同大家分享啲補血器，其實都好簡單。咁究竟點解要搬屋呢？其實我之前住舊屋我好中意，因為我搬去嗰度嘅目的咧係為咗 Foxy 嘅，咁佢就有個好舒服去放狗去街嘅地方，嗰度都係 pet friendly 少少。咁但係唔知點解就早2年自己好多病痛啦，跟住咧特別係我去旅行，咁去旅行嘅時候係冇嘢嘅，跟住翻到去咧就會即刻成個人又 down 晒咯，即係特別係屋企嘅時間。咁呢2年我周圍揾屋揾地方搬咧都揾唔到喎。即係真係冇睇啱啊，或者係好多因素啊，各樣嘢啦，咁冇搬到屋喎，住先啦，冇辦法啦。但係跟住接落去嘅部分咧，就關於到一啲玄學嘅嘢。如果你唔相信嘅話咧，可以 skip 咗佢嘅。咁跟住咧就有朋友嗰啲師傅介紹咧，就睇一啲八字啦。佢就話係喎，你會有啲婦科病喎，咁但係會冇事嘅，會好翻嘅咁。跟住我就問啦，但係咧唔知點解我總係認住我好想搬屋，但係我一路都搬唔到屋。跟住佢就幫我睇下我舊屋 Laura Mercier 新嘅呢一個眼碎粉，我好中意用佢搽埋面。跟住佢就幫我睇下我個舊屋，跟住佢就話咧，可能唔適合我住啦，真係叫我快啲搬，係啦，咁快啲搬啦。而家就搬咗呢個新地方啦，咁就係即係咁啱，我2年幾都揾唔到地方搬嘅時候，呢個就一下就唔知點解咧，覺得好舒服，跟住之後就揀咗而家住嘅呢度啦。由我離開舊屋嘅第一日，搬入新屋嘅第2日，咁因為都係好忙碌啦，你喺度搬家私啊、執嘢啊，其實冇咩感覺嘅。咁到我喺新屋 unpack 咗2日之後咧，我發現，
點解我每日瞓得個3-4個鐘頭？因為執嘢嘛，3-4個鐘頭點解我都咁精神嘅？咁講緊呢，我以前喺舊屋呢，我每日起身呢，做完運動，食完早餐，跟住要飲茶啊、飲咖啡啊，要足夠嘅提神啦，我先至可以開始拍到嘢。但我而家喺呢一度呢，我一瞓醒就已經可以做到嘢。呢個睡粉呢，你用嚟定眼同定面都係勁壞。嗱，頭2日我純粹瞓醒，覺得個人精神咗好多啦。咁我就會諗，死啦，點解我唔早2年搬呢？我會唔會成個人會好翻好多呢？咁即係頭2日自己無啦啦有呢啲諗法啦。咁我睇咗好多年中醫噶啦，唔知大家知唔知係脾虛濕寒啊？咁我自己就係脾虛濕寒嘅人嚟嘅。咁會點呢？就係你條脷呢係會好厚、好脹、好白，同埋呢成條脷都好多牙齒印啦。樣嘢呢，因為你脾虛濕寒呢，其實係會令到你個子宮血氣唔通，因為你太凍啊嘛。咁你血氣唔通嘅時候，好容易令到你啲血唔流暢，變咗佢就會形成好多一啲小嘅嘢，例如一啲息肉啊、子宮肌瘤啊呢啲嘢。咁中醫嘅角度就係咁啦，血氣唔通。咁所以我成日咧為咗戒糖同戒凍咧，就係想個人血氣好翻好多。咁而我自己本身有嘅脾虛濕寒嘅症狀咧，離不開就係冇咩精神啊，啲黑眼圈好勁啊，同埋條脷有好多牙齒印啦。我而家住咗4日5日，我係冇食中藥，因為呢排要食西藥。結果咧，自己自動好翻咗條脷。我而家係條脷係我呢幾年困住咗喺啲婦科病嗰度，我係而家最舒服同最健康嘅狀態啦。呢個就係我搬屋嘅原因，同埋搬得好急嘅原因。所以咧，我從來都冇諗過住屋嘅呢樣嘢。其實以前咧，啲人會話要睇間屋嘅風水啊，咁我其實以為住邊度啊，望乜嘢，其實都冇咩所謂嘅。咁如果你要風水好啲，可能係擺下啲金元寶喺屋企，係咪就旺財咁樣啦？點知原來真係嗰間屋啱唔啱你住都係一樣嘢，其次嗰間屋可唔可以住又係另一樣嘢。咁我呢個分享咧，純粹想話俾大家聽咧，有時候相信下自己嘅直覺，即係你覺得有啲唔舒服啊，唔聚財啊，你有啲諗法突然間浮出嚟啊，其實就去做咯，即係唔好好似我咁拖。不過其實咧，我個人都比較 positive 少少嘅，微 positive 啦，咁所以我覺得遲到好過冇到咯。at least 我而家真係搬走咗啦，已經。呢排咧都係中意用 Shu 嘅呢個眉筆，跟住我買咗個淺色少少嘅色，我冇記錯呢個係7號色，係07號色呢一個咧，佢用佢嚟畫眉頭，佢出嚟嘅感覺咧會柔啲。其實問 AI 都可以問埋咯，因為我唔講舊屋師傅睇到啲咩啦，咁但係我問 AI 咧，佢話我舊屋唔啱我住咧，純粹係同我個身體本身個人唔夾。我自己不嬲都係有 backup 嘅，即係譬如我可能阿 A 同我講完呢啲嘢，我就會自己再做 research 睇下 B 係講啲乜嘢，咁結果真係我連問 AI 佢都係咁講嘅時候咧，我就搬得好急腳咯。House 改咗名做 E2 啦，E2 嘅呢一個 eyeshadow palette，咁佢有3粒色嘅，然後我買呢個咧係佢嘅新色嚟嘅，眼妝可以化到好乾淨噶啦，同埋可以畫到一個好靚嘅臥蠶。呢就係我近期嘅奇遇記，大家聽下了解下就得啦。而家化眼妝先。搽咗個粉色打底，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啲荷爾蒙啊咁啦。咁其實咧，我發現咧，除咗你飲食調節啊呢啲嘢咧，都比唔過最重要嘅係你個自己個心理，你個心理健康。呢個係我近呢年幾2年嘅一個覺悟啦，就係有時候咧，好多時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忍得同埋會自我消化嘅人嚟嘅。你以為你自己消化咗吞咗落肚嘅嘢咧，原來佢係喺你身體入邊自己喺度轉嘅，呢個就叫內耗啦。咁所以變咗女仔，我覺得最緊要你開心啦，同埋如果有啲咩唔開心，即管講出嚟啦，即係講俾一啲你信得過嘅朋友啊、屋企人啊，同埋有啲咩想做唔想做就唔好做，係啦，即係你唔想知就唔好理咯。呢粒深啡用嚟畫眼線係好靚，佢 smudge 到一個好自然嘅現場線。其實我都知自己個人係會內耗嘅，但係都冇辦法，個性格都偏向 I 少少，即係自己會想自己搞掂啊、消化啊，即係唔好帶啲咩負面情緒俾人哋啊咁樣。咁變咗好多時咧，我係 post Instagram 啊，我都唔會講好多咩唔開心啊或者嗰樣嘢，我都唔想你哋會得到任何唔好嘅資訊。
我頭先用咗 Hinsi 呢個 gel 嘅眼影咧嚟畫埋眼線，去疊加咗，你見到就會有個好 sharp 嘅眼線。今日個眼影我都係想畫得淡啲。由細到大咧，我以為自己消化咗嘅嘢啦係會冇噶，但係原來唔係噶，你個身體就會話俾你聽，唔係噶，你屈埋嘅嘢，我幫你結合咗一齊，係啦，佢就收埋咗你身體嘅其中一個部分。所以咧，我而家為咗照顧自己嘅情緒同心情咧，有幾樣嘢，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因為做完都幾開心嘅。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唔做啲自己唔想做嘅嘢啦，唔接受任何嘅情緒勒索啦。第二就係咧唔再過度照顧人哋啦，因為其實習慣性照顧人咧變咗，你可能都會承擔緊一啲不必要嘅壓力啦，所以我自己而家咧係會避開任何令到我會有內耗嘅事情嘅。我以為自己 handle 到，原來我自己 handle 唔到。即係我而家盡量就係唔會再忍咯，自己個人即係好多時有好多嘢唔開心啊，唔想做啊，我都會直接講出嚟，要好好咁保護自己嘅保護網，呢個好重要。我覺得好多女仔咧都好無條件咁去照顧身邊嘅人，不論係你嘅伴侶啦、屋企人啦。我早排有一個好深嘅諗法嘅，咁就係上天咧好似俾咗一個我處理事情嘅能力俾我，但係佢冇俾一個可以處理事情嘅身體俾我，咁所以變咗咧，我原來做好多嘢去幫人，我盡力去解決問題嘅時候咧，可能係我個身體負荷唔到，即係嗰個 server 係原來 work 唔到，所以變咗我而家咧將啲注意力都放喺自己身上面先，有多餘嘅心力同精力咧，先至再幫身邊嘅人。呢個都係我覺得好多女仔可以考量一下，因為有時候同啲朋友傾偈啊，佢哋可能都會將自己全副嘅心機同心力放咗喺另一半身上，咁變咗你慢慢會冇咗自己同迷失咗自己。煲通嘅胭脂液真係好鬼靚又係，所以我而家就會做翻 focus 自己嘅自己，淨係拍自己想拍嘅嘢。我買咗 Dior 新出嘅呢個胭脂棒，買咗107嘅 Dragon Fruit， 呢個咧有啲熒光，佢顏色係幾靚嘅。第一唔小心咧，佢就會好彩今日呢一個胭脂本身都有啲粉。你見唔見到我塊面咧開始暗翻落嚟咯？呢個就係 Dior 粉底嘅，即係嗰個共通點，就係佢哋會氧化，但係佢持久度係 OK。Dior 嘅 highlight 唔知點解呢排突然間咁 hit 咧。Dior 嘅呢一個 highlight 我自己買3盒嘅，002、004同埋003、234。咁最紅咧好似係4號色，但係你問我咧，我自己最中意002。佢呢一個 cool tone，即係淨做 highlight 嚟講，佢係好靚。但係如果你想要有胭脂咧，咁你先至揀004。呢個粉色咧，你上面佢會有個好淡、好少微光咋。而點解我特別中意 cool tone 呢個咧？就因為佢呢粒粉色嚟做 highlight，跟住再加呢粒反光嘅白咧，你淨係點喺中間。淨係呢2粒都好靚噶啦，咁個藍色咧，因為佢本身要有少少藍藍地嘅偏光咧，佢可以增加到你嗰個 cool tone 嘅感覺。我自己幾中意用嚟搽額頭呢啲反光。我都買 Dior 新出嘅水光棒，我覺得粉狀嗰個係靚好多。最後唇膏揀 Chanel，我先用148 Feel 嘅呢個顏色打底先。佢呢個雙頭咧係勁 long lasting，所以我近期發覺咧多咗人討論女性健康問題啦。咁我呢個時候我都覺得自己想同你哋分享就係唔好內耗同埋消耗自己嘅能量。做自己能力範圍可以做嘅嘢，即係其他做唔到啦，都唔緊要嘅，唔好死頂。即係我都係死頂嗰啲人嚟嘅，即係唔好死頂。所以一定要照顧好自己嘅荷爾蒙，照顧好自己嘅情緒，先至係對你係最健康嘅部分咯。之後呢，我試2隻最 hit 嘅顏色俾大家睇，445同442。先試442呢個咧係奶茶色嚟嘅，好似係 Carina 色。呢支奶茶色，所有氣質類型嘅女仔都應該人手一支。佢係一個好靚嘅裸色啊，然後佢唔會好啡，佢出到嗰個茶嘅感覺係好清透嘅感覺咯。呢一支好靚啊，好啱平時日常用。哇，我覺得比平時 Chanel 嘅 lip gloss 咧，佢做得再薄身咗同透咗輕咗，你抿嘴係冇黏粒感嘅。你印其實佢係有㗎。
即係好神奇咯。佢夠張得住你個嘴同做到個 gloss 感，但係佢冇嗰種厚重感，係好輕好薄。445都係超級 hit 啦，因為個個都話係最靚嘅 rose 色。哇哦！我而家最中意捲完之後咧，用個髮夾去紮住 hold 住。咁到你化完妝嘅時候，你放翻落嚟咧，除咗佢嗰個攣會 hold 得更加靚啦，因為佢定型定得更加好啦，跟住成個 shape 咧係再自然啲嘅。我覺得445呢個咧好似啲草莓牛奶，即係佢又冇覺得到草莓果醬嗰種咁深，跟住佢係奶色多少少，變咗好溫柔啊！呢個呢3支咧佢就得個底色，咁主要都係半透明為主，夏天係要有嗰種清涼感。我用篤篤嘅呢個新款嘅睫毛咧，佢就得2執嘅啫，咁一個係 for 前面，一個 for 後面啦。好睇啊！呢一個睫毛好自然咁樣纖長咗咯。其實因為我本身睫毛都長嘅，所以你哋可能睇唔到個分別係點樣。主要係令到我本身個睫毛量增加同疊加多咗。然後黐呢啲面膠睫毛咧，最重要你臨尾一定要將佢同你自己本身嘅睫毛夾一夾，咁佢就會變到咁企身噶啦。好啦，咁呢個就係我近期生活嘅 update 啦，俾大家了解下少少我近期發生緊啲咩事啦。咁同埋我諗住之後有啲咩都問下 AI 啦。跟住喺調理同補血氣方面呢，我都諗住詳細拍個片咧同大家分享嘅。不過你哋而家想知呢，其實最重要戒凍飲，第二戒有糖嘅凍飲。但係講緊唔係冇效戒凍飲啊，即係你哋如果係好似我咁，以前我都係嘅，其大部分時間都唔飲凍飲，但係可能1-2個禮拜食一次雪糕，或者1個月食一次雪糕，其實你都唔係真係戒緊凍咯。咁我自己今次呢，我係足足而家7個月，我都冇飲凍飲，同埋冇食過雪糕，而我真係 feel 到戒凍令到我身體嘅血氣同埋手腳冰冷變好呢，3個月之後先有 feel。所以如果同我一樣係即係脾虛濕寒、手腳好冰冷，跟住你血氣循環好差，真係要調理。唔好等到你老咗先至要做呢件事，因為到時就更加難搞噶啦。如果可以嘅話呢，仲要係盡量飲微溫嘅嘢，即係我會飲微溫嘅水、微溫嘅茶。當你堅持到半年，你就會多謝你自己噶啦。講緊啲氣血兩虛嘅女仔啊，咁但係如果你平時係真係好健康，你 period 又唔會肚痛啊，各樣嘢咩事都冇，你好健康，其實又唔需要跟嘅。你做翻你自己，做你開心嘅事得噶啦，都係嗰句。同埋戒糖呢，係令到你身體減少啲炎症，同埋戒糖呢，你未必當下即時。第一日、第二日你真係好想食甜嘢，因為你個胃會俾 signal你啦。咁但係當你戒到精製糖，可能1個星期之後你就唔會特別想食噶啦。不過而家久唔久啦，想食件蛋糕咧，我都係會食嘅。咁但係可能一個月咁，我先食一次咁樣咯。真係唔好俾太大壓力自己，因為有時候你以為你自己 handle 到同消化到嘅嘢係冇消化到，跟住係會喺你身體入邊去鬱結嘅，係啦。跟住我覺得疏肝解鬱都係好緊要，即係唔係講笑。我覺得中醫角度啦，可能一啲疏肝啊、補血氣嘅茶其實都係有用嘅。特別係我覺得香港女仔啊，生活壓力大啊，工作壓力大啊，你要適當去做一啲 meditation 咧，係好舒服噶。如果你係即係心理健康啦，純粹係有時壓力大或者會內耗嘅人啦，咁我自己咧就係久唔久朝早起身就會做一個 meditation， 或者係臨瞓之前做一個 meditation。我個音樂跟住個呼吸法都唔複雜嘅，或者個動作上面你配合1-2個瑜伽動作，你會覺得連呼吸同埋個頭腦咧都會清晰、乾淨、舒服咗。呢個都係我近來又 keep 住堅持做嘅嘢，喺我身上面我都覺得好有效果嘅。咁你哋可以試下啦，參考下。可能咧睇到最尾，你哋都有個疑惑，咁究竟個師傅講咩啊？咁樣你個舊屋係有乜嘢？俾個懸念你哋啦。咁不過其實佢除中一樣，佢話最緊要就係佢會令到我個人暈暈沌沌，好冇精神，個健康狀態會唔好。咁呢樣嘢係我冇同佢講過我自己有咩身體問題。呢個係佢單純話俾我聽，我住喺嗰度會有嘅情況，問我有冇。就算做好多嘢去出汗去散步，我都係好暈暈沌沌咯，個人就好似佢講嘅咁。所以我諗住就算以後唔問師傅，都問下 AI 同我講就可能同師傅講嘅嘢都差唔多。不過佢哋意思就係呢，我繼續住落去，可能都係會有好多問題出現咁樣咯。佢都建議我轉個新環境，咁所以我就試下轉下新環境。而家個人都有個新氣象，我都覺得個人醒晒。
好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啦。其實我有時候都好想同你哋分享一下我自己嘅嘢嘅，只不過呢，我個人真係比較內向，我真係好多嘅勇氣，我先可能講到出嚟。不過呢，基於今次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參考價值。如果你有時候有啲咩覺得唔對路啊，要相信你自己，即係最緊要就係相信你自己。你覺得唔對路嘅時候呢，都可能係有原因㗎。如果你哋有咩想睇呢，可以下面留言問翻我。我哋下條片見，拜拜。